因為中醫有一句咧就係醫肉同源，醫食同源就係話唔一定係，因為我哋中醫入邊咧本身都有好多食物係可以食又可以作為藥用嘅。咁由於我咧見到好多人咧就係話睇完醫生之後，佢通常都會問醫生：我可以食啲乜嘢啊？或者係唔可以食啲乜嘢啊？咁我哋咧就會諗到一啲以營養代替嘅餐，咁俾佢哋咧可能係一日入邊作為一個代餐，幫佢哋補充嗰個營養。咁你會發現好多人咧就話，所以我哋呢度咧除咗營養之後咧，我哋仲提及咗一個講溫度嘅。咁令到營養同溫度點樣去結合起身？你有冇發覺好多時我哋食嗰啲嘢落去，跟住就感覺到個胃咧可能揞住係咪啊？揞住覺得唔舒服嘅時候，好自然就會將隻手喺自己個胃嗰度按係咪啊？按嘅話咧，咁我哋而家咧自己咧，我哋自己個腎上咧就用咗一種藥酒，咁我哋可以試下將呢個藥酒搽喺個手嗰度，希望做到嘅咧就係每一個人咧都有一個手針啊！咩叫手針咧？就係話我用我個手放到邊度，就好似有針灸嘅後果，去到幫我舒緩咗我嘅問題。假如你個胃啊揞住好唔舒服嘅時候，咁我哋都會試下用呢個藥酒搽喺個手嗰度，按喺呢度。即刻令到呢個位置慢慢暖起身。咁當我哋個胃暖咗嘅時候，你會發覺你個胃唔舒服嘅情況都會有減少嘅。假如有啲人啊，我好多時候特別係我哋女性經期嚟嘅時候咧，好多時咧都會腰痛啊，或者係小腹痛啊。咁呢種情況嘅時候咧，你都可以試下用呢個藥酒試下搽喺自己隻手，揞喺自己個肚，睇下係咪有一個暖流入到去個時候，係咪可以舒緩到？咁有講到咧營養同溫度嘅結合，點解會有呢個話題咧？就係話其實如果我哋個身體個脾胃功能咧唔夠一個溫度嘅話咧，我哋食入去個食物咧係好難去消化到嘅。咁我通常咧就會用我哋個生活一個形式嚟同大家講，假如屋企入邊嗰個電飯煲咧，而個煲唔熟飯咧，屋企人食嗰啲飯咧係食唔飽嘅。同樣個道理，其實我哋身體入邊都有個電飯煲喺邊度啊？第一個喺我哋個胃嗰度，咁我哋個食物入到去個胃嗰度，第一個消化已經消化唔到啦。咁經過我哋個身體個吸收，自然就吸收唔到。所以我通常都講，所以第一樣嘢我好講嘅咧就係養胃。養胃嘅話咧，但係我哋唔係話要食啲，如果好似我哋食啲凍嘅嘢落去，係咪個胃好多時咧都會晾住？你食嘢你就覺得冇胃口啦。但係而家嗰啲人嘅生活習慣又冇辦法咧，話我唔飲凍嘢啊，或者我又唔少食生果。咁我哋有咩辦法咧？就係可以自我提升溫度，用呢個藥油搽完之後，跟住經常可以將今日個寒氣排翻出去。呢個咧就係我一直以嚟咧想令到每一個人都可以做到嘅咧，自己嘅健康自己守護。呢個就係我建議公司加咗呢個營養同溫度嘅結合嘅主要嘅理念。咁請問你嗰個營養咧，係咩嘢成分？咩嘢就有咩嘢功效？佢呢個營養成分咧，全部都係首本功物嚟嘅。咁佢全部都係植物同埋營養食品，佢係有大豆啦，有唔同嘅蘆薈啦。你見到全部都係我哋嘅食品而提取成嘅，佢唔係咩藥物，而係真係食物。食物只不過係營養。我哋咩叫營養咧？就好似話我哋食嘅嘢咧，就叫原材料食物。但係而家由於原材料嘅食物咧，好多時我哋未必會吸收到。但係營養咧係經過提取出嚟，係我哋個食物嘅幾多倍。所以佢個營養入邊咧擺落去咧係我哋佢俾我哋嘅咧係我哋身體需要嘅成分。所以咧我哋叫做營養。咁由於營養，所以我哋係用咗唔同，我哋身體有唔同嘅需要個營養結合為一體，加上你見到我呢個咧都有我哋食物嘅原材料加埋一齊，跟住令到我哋咧一日需要嘅嘢咧，基本上喺一杯入邊咧都可以俾到我哋。咁再加上我哋其他嘅餐食，令到我哋個營養更加均勻、更加全面。